大家好，我係 Lucky Star。今次咧喺 KKday 嗰度見到一個自助午餐，價錢好平喎，逢星期一至日都係198蚊。不過時間就短啲，係食12點至到2點嘅啫，2小時。我哋嗰日咧係3月11號去食嘅，就係星期二。原來佢哋逢星期一至到日咧，嗰個主菜係唔同嘅。星期一同埋星期六咧就係烤牛肉西冷，星期二、星期五就係三文魚扒，星期三咧就係烤牛腩，星期四咧就係煙燻豬腩，星期日咧就係麥汁火腿。餐廳嘅名稱係 Pier 7 Cafe and Bar， 咁咧佢就喺中環嘅7號碼頭 R 樓 M 號鋪。咁我去呢度咧，我就參考咗 OpenRice 嗰度寫住搭港鐵喺香港站，喺 B2 出口。咁我去到港鐵咧就係揾香港站，揾 B2 嘅出口。其實去呢度咧都係有一個方法可以係坐尖沙咀天星小輪咧，應該係最近嘅。嗱 B 出口喺呢個自動電梯上。咁見到 B2啦，係天星碼頭。其實坐天星碼頭係最近嘅去呢間餐廳。若冇知道個位置，因為曾經去過 AIA 嘉年華會咧，嗰個係9號碼頭啊嘛，咁即係話咧係7號碼頭都係附近咯。咁喺呢度沿路咁就已經見到好多指示啦。7號碼頭喺呢度行其實都有啲遠嘅。嗱，如果喺天星碼頭上就方便啦，呢度就係碼頭啦。跟住而家望到熒光幕望到啊，大家係右手邊喺呢個位置咧，上去咧已經係餐廳啦。如果搭天星小輪咧，真係一出咗之後咧，就好快就見到餐廳啦。沿住樓梯上，因為離遠咧已經見到餐廳嘅名㗎啦。呢度天星小輪，咁呢度咧就係餐廳。嗰日大約11點9咧，已經可以係入座啦。佢俾你哋咧係可以慢慢入去坐下先。入到餐廳第一個感覺咧係覺得舒服。同埋台與台之間嘅距離係好夠闊啦。如果約朋友傾下偈、飲下嘢，應該係好唔錯嘅地方。佢戶外嗰度咧出去都好舒服㗎，望到好多海景啦，好多靚嘅高樓大廈。嗰日我哋咧就係天陰，就唔會好熱，所以咧感覺就好舒服。不過我哋都冇揀坐出邊，我哋都係坐返喺裡面。另外向呢邊入去，亦都有幾張台嘅。而家咧就係睇到係攞食物嘅位置就係咁樣啦，唔係好大嘅，細細嘅位置嘅啫。而家我哋開始去攞嘢食啦。首先咧，呢度睇到嘅咧就係有薯仔湯。呢個薯仔湯好夠熱，幾好飲嘅。呢個烤薄餅做得好好食啊！我哋3個都一致認為全場最好食嘅係呢個烤薄餅。鷹嘴豆泥都好味，
搽落嗰啲薄餅嗰度，好味道。什錦煙燻風乾火腿，味道都係一般正常平時食開buffet見到嘅風乾火腿味道。嗰啲反而嗰個杏脯肉咧就幾好食，因為有時有啲杏脯肉好硬噶嘛，佢呢個咧入口係幾軟嘅，唔錯。跟住見到嘅咧係自選沙律嘅配料，係有一盤什錦嘅沙律菜，啲菜都幾新鮮。薯仔沙律，薯仔沙律就冇乜特別。呢個牌寫住番薯南瓜沙律，相信係錯咗啦，因為嗰日嘅盤沙律係青瓜、洋葱、車厘茄，有啲橙咁樣，就係得一盤呢個沙律啫。佢逢星期二同埋星期五咧係烤三文魚扒，好彩我咁啱咧，我哋係約咗係星期二，因為咧我冇食牛肉，咁如果唔係咧我冇煮菜食啦，因為係得一款主菜嘅啫，同埋有啲腸仔，呢個係辣肉腸、大肉腸同埋芝士腸，腸仔嘅味道都唔錯，三文魚都可以嘅。但係如果想食牛肉嘅朋友咧，就要揀逢星期一同埋星期六啦。我聽到嗰個服務員咧，成日喺度講話，如果係食牛肉嗰日咧，就好多人㗎，因為咧嗰日我哋係好少台嘅，我諗都係10張台度，跟住有啲入嚟係食散餐。而家咧見到呢邊咧就最唔吸引啦，呢個咧係幾款我都覺得唔吸引嘅，呢個係飯。南瓜飯，跟住咧呢個咧就係一啲雜菜，跟住咧呢盤係一啲醬俾你係淋落去啲長通粉嗰度嘅，有西蘭花、椰菜花，但係個味道都係冇咩特別嘅，清清淡淡咁樣。每人咧係包一杯普通嘅嘢飲，咖啡或者茶，檸檬水、檸檬茶，係冇甜品嘅。食物就係咁多咯。我覺得呢度最可惜嘅咧就係間中會聞到船嘅燃油味，因為我就有鼻敏感嘅，咁我就對於呢啲味道咧就特別敏感咯。其實室內同埋室外嘅環境咧，覺得真係都唔錯嘅，即係我嚟約朋友傾下偈咧，相信係幾好嘅。咁服務員就話啦，逢星期一同埋星期六咧係有牛肉食噶嘛，咁就要早啲訂位，因為係比較滿座嘅。我哋嗰日係食魚咧，就唔係好多人咯，好少啫。希望大家喜歡我今次嘅分享。多謝大家收睇 ，Have a nice day。